巨型鹹煎餅啊，真係夠晒巨型啊！大油炸鬼，個畫面都差唔多去15落咁。荔枝木燒鵝呢啲係絕對新鮮啊！翠怡花，中山老牌園林酒家，飲茶直落，一家人要使幾多錢啊？暑假神獸歸籠啊！今日一家人嚟到中山南頭，網評話呢一間係南頭美食榜一嘅老牌酒家。哇！園林酒家呢個叫莊園嚟嘅，好鬼大。珠三角大灣區咧買少見少㗎啦。招牌果木燒鵝，隻隻都好鬼飽滿㗎喎。你咁樣睇就知道啲皮好鬼脆嘅，呢啲應該係車水馬龍喎，好多人過嚟食飯喎喺度。我發現喺中山酒樓真係做得好好啊！即係呢啲全部都名廚釀造嚟嘅。呢度整刺身、整魚生，嗰度咧就燒味部。有點心部嘅酒樓咧，一定係好酒樓。茶位點計㗎喺度？茶位大廳5蚊起度，點心我哋嘅蝦餃王啊都可以啊，做啲鹹煎餅啊，孖寶油條啊，好大條嘅。哇！呢個點心好鬼巨型啊！我阿媽喺個廚房度裝嗰個招牌大油炸鬼，成手臂咁大，哇！好脆喎表面。哇！好香脆啊，同埋啲油好乾淨。鹹鹹地，同埋佢裏邊都係好鬆軟啊！招牌蝦餃，哇，都幾多蝦嘅喎，裏邊係好爽口彈牙。蝦仁其實好多嘅，但係佢咧就切碎咗，一段一段咁樣。嗱，平時金錢肚你食得多就係牛肚嚟嘅，今日呢個係鮮花椒蒸羊肚。嗱，佢真係有羊香，同埋加鮮花椒落去咧，佢提香啊，又好入味，口感同香味道都好好食。哇！俾個畫面你睇下先。喂，求婚嗰陣送呢個幾好啊，情人節送呢個都近幾唔錯啊！喂，我覺好香南乳味啊！哇，中飯加埋芝麻嘅香，沙葱牛肉餃，佢有啲牛肉碎，再加沙葱，佢葱味稍為會淡啲啲，但佢裏邊更加香，更加脆口。荔枝木燒鵝有佢皮，明白？佢挺㗎。你話脆唔脆？翠怡化傳統皮啊，唔係嗰啲玻璃皮啊，即係佢攞荔枝柴燒咧，佢表面真係有一陣果木嘅香味喺度。呢度籠料味道咧，你可能會覺得淡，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咁做係有原因嘅，因為如果你太多五香粉、太多香料咧，要冚住晒成隻鵝本來嘅鵝肉嘅香味喺度。呢個叫乾燒螺屎蝦，下邊係面底嚟嘅，你睇下幾大隻螺屎蝦，佢中間個肚係開咗㗎，咁佢更加入味好多。嗱，佢類似啲豉油皇嘅味道，甜甜地，乾燒嘅精髓咧，乾身冇水分啊，個香味咪更加突出咯。哇！但係而中間裏邊嘅蝦肉全部都仲有彈性，同埋好多汁水水分喺度嘅。好唔好食啊？正唔正？正啊！今日雖然喺中山呢度啲海鮮咧睇落去好新鮮，所以我哋忍唔住嗌咗個刺身試下嘅。呢個係紅鱲魚頭尾骨翻去再幫你去加工去整嘅。啲刀工有幾靚啊！鮑魚禪翼啊，可以透光㗎。有魚味得嚟，佢係有一種自然嘅油脂喺度。呢種油脂可以講話媲美黃腳臘，佢同黃腳臘嘅油脂係同等地豐富，佢唔辣嘅。呢啲係新鮮魚生嘅表現。嚟到中山又點會唔食乳鴿咧？呢度咧一開二，但係你搣隻髀咧都仲係爆汁嘅，皮脆多汁嫩滑，籠料夠入味，唔會太鹹。嚟到中山真係食隻地道乳鴿咧，你係知道平時我哋食嗰啲真係好麻麻。唔使你真係啱打包。係係幾多錢啊？1073蚊，中午過嚟飲茶就有現金券派，晚上過嚟消費即係坐大廳。哦，即係晚上先用得嘅呢個，都可以啊。廣州咁嘅價錢食唔到咁嘅嘢，質量、份量、味道、點心。嗱，今日10個人埋單係1073蚊，其實人均都係100蚊啫。食咁嘅嘢，食海鮮有咁嘅出品，其實我覺得非常之唔錯。清單放評論區，有需要自己參考啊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？